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VP 賽馬研究。咁啊，先講翻啦，上一期啦，因為我就太忙啦，咁啊飛咗去外國啦，所以就冇時間啦拍片啦，咁啊淨係喺社群度咁啊擺託阿小編啦，就出咗個 tips 啦。咁但係估唔到竟然咧嗰個社群嗰個貼咧就都有接近咧100個 like 啊，仲多過平時我自己出嗰啲 like 啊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支持小編啦。咁如果係咁，可能我以後咧都要揾佢咧嚟幫手啊，出 po 咧就下大家嘅 like 啦啊。咁啊，無論如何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啊。咁啊嚟到啦，今個星期日咧喺沙田啊，將會有11場嘅草地賽事啊。頭場咧就係新馬賽啊，今季嘅第一次啊，新馬賽。不過咧就得6匹參戰馬啫，就比較淡靜啲啦，嗰個戰況。咁啊，即管睇下啦，睇下啲新馬今屆啦，嗰啲質素又如何啦。咁今次咧會用 C 跑道嘅，咁其實一向嚟講咧都係幾公平嘅。咁啊，除非如果內欄係有啲不利啦，嗱，否則咧其實就你話走埋邊啊，或者就走出啲喺外面冚咧都得嘅。咁睇下到時啦，嗰個場地狀況係點啦。因為星期六咧就枕住咧都有啲陣雨嘅，咁睇下會唔會影響到啦星期日嗰個場地狀況啦，大家臨場執生啦。嗱，多寶方面咧就六環彩3T今次冇嘅喎，咁啊反而咧喺最後一口嘅孖 T 咧就有100萬嘅多寶啦。另外喺尾場啊第11場嘅4連環四龍彩咧，亦都有100萬嘅多寶嘅，大家不妨諗諗佢啦。好啦，咁啊賽事資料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即刻講下今期啊揀咗邊一場啊做重心啦。今期嘅重心場次咧就揀到第6場啊，4班嘅千四嘅。星期日咧4班千四係拆開兩組咧，分別喺第6同埋第7場嘅。相比較之下咧，我就覺得第6場咧呢組咧係真係比較弱啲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你話喺1400米贏過嘅馬咧，其實唔多嘅，得4匹嘅啫。咁但係其實咧有幾匹咧，今季嗰個演出咧都一再失望嘅。嗱，首先啦，4號嘅獨步天下啦，上季贏過呢個路程啊，咁但係今季咧一直好似跑唔翻咁啊，咁啊唔知隻馬係即係彎咗啲乜嘢啦。咁而另外咧一對大 number 啦，仙路神話同埋好運寶馬啦，都贏過千四嘅。咁但係兩匹馬就年紀大啲啦，都係7歲啦，咁都唔多唔少咧開始有啲退化啦，同埋咧嗰個陣上表現啦都比較咧就飄忽啲嘅，咁啊唔係好可信。咁所以數嚟數去咧，其實啊7號嘅風繼續吹咧，就佢贏過呢個路程啦，其實3面啦都係喺呢度咧，兩面都係呢度攞到啦。咁而今季咧其實咧都繼續咧展現過幾好嘅走勢啦，就仲未退化嘅呢匹6歲馬嚇。咁所以咧今期咧我就揀佢啦，作為咧呢一場嘅重心嘅。嗱，望翻啦佢今季嗰個成績啦，嗱雖然就仲未贏啦，但係你望翻佢喺1400米跑咧，其實啦都今季攞咗幾次嘅獎金啦，而當時咧係喺3班度攞到嘅。咁而最近呢幾場啦落翻嚟4班啦。當排咗一個好檔位之後咧，其實咧都已經咧係可以跑得近噶啦。嗱，包括啦上一鋪啦，配阿梁家俊啦喺 A 跑道排住個3檔啦，賽前我都幾睇好佢嘅，因為個分咧已經落到去一個咧幾有利嘅水位噶啦。但係上一鋪嗰個際遇啦都真係幾差嘅。喺直路啦，可以話重重圍困啦，咁啊根本咧就冇機會俾佢望空去衝刺啦，因為呢匹馬咧一向都係要咧留前鬥後啦，咁啊留住一段去爆咧，嗰個咧加速力咧都幾犀利嘅，咁但係上一場咧基本上咧就完全冇機會俾佢發揮啊，咁所以呢個20幾倍嘅冷門咧就只能夠跑咗第4嘅啫，咁啊輸咗嗰鋪之後咧。就繼續做功夫喎，咁而且咧就換人喎，今次咧就用田泰安。咁啊呢位騎師咧最近咧手風都轉順啊，上個星期日咧都連中3元啦，而啱啱禮拜3咧亦都有馬贏嘅。咁啊希望啦呢匹風繼續吹啦，交到佢手上啦，喺呢個 C 欄咧就內檔咧比較少機會塞嘅，因為轉彎咧啲馬會散開啦，走出去跑道中間去衝啦。咁佢排住呢一檔咧。希望就唔會有上次啦嗰種咁嘅不利嘅際遇啦，可以順利揾到位嘅話咧，喺呢一組咧唔係太多有1400米證明嘅對手咧，其實佢喺呢度咧都好惡噶，因為其實佢上季咧都曾經咧喺3班啦一再贏馬啦，同埋跑得好接近嘅，上季尾啦
就係用阿田泰安啦，都能夠咧就跑咗第二啦，僅僅輸俾咧美麗邂逅嘅啫。咁所以咧現時咧減到落嚟54分啦，都係佢嚟到香港之後嘅評分新低咧。咁相信咧都係受反彈噶啦。鄭俊偉啦，而家仲未夠數啦，仍然需要咧繼續咧就爭 win 嘅。咁佢近期啦都搏殺都幾順啦。咁啱啱禮拜三咧亦都啦贏一隻金牌實力啦。咁啊，所以呢一隻風繼續吹咧，希望可以再接再厲咧，繼續啦幫佢再攞頭馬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咧呢一場嗰個首選啦就係佢啦，7號嘅風繼續吹嘅。嗱，咁而對手方面咧有幾匹側身當起嘅分子咧都唔可以忽視嘅。首先啦，8號嘅笑喜喜啊，喺香港跑咗3鋪嘅啫，名次咧可以話10級以上啊，越嚟越近噶啦。上一次咧喺潘頓胯下啦，都跑得幾唔錯啊，喺田草嘅1000啦跑咗個第3名啊，輸俾嗰匹質素都幾高嘅史料天堂個零馬位嘅啫。不過今次咧有個變數啦，就係要增程啊上嚟1400啦，咁無疑係要考驗嘅，所以咧就即係唔適宜咧就買到太熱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望翻呢匹馬嗰個血統咧，咁其實咧佢父母啦都曾經服役嘅時候咧都贏過1400嘅，咁所以其實咧1400米對佢嚟講咧絕對可以應付得到嘅。咁加上啦，潘頓繼續咧就肯再騎啊嚇，咁似乎咧佢都幾睇好呢匹馬咧嗰個能力嘅噃。咁所以啦，有潘頓加持之下啦，12檔都唔緊要啦。咁應該咧佢早段咧夠前速啦，可以咧就盡快咧就殺到埋嚟啦。希望有啲二疊嘅遮擋位啦。咁啊，佢都係一匹咧有機會咧爭面嘅實力分子嚟嘅。咁啊，只要啦唔好太熱啦，因為始終就初上1400啦。咁有5倍過外嘅話咧，呢匹笑喜喜咧都係可以咧就爭面嘅對象嚟嘅。咁另外啦，10號嘅勁沙塵咧，呢匹馬其實我自己咧一直咧都幾中意呢匹馬嘅。咁因為前一鋪咧447嗰一場咧，都喺一個咧偏慢嘅步速之下咧，末段衝咗上嚟啦，跑咗個第2啦，輸俾嗰匹始終如一啦，就穿咗條好冷嘅 Q 啦。咁啊，我自己都中啊嗰條 Q 啊，3000幾蚊 Q 嘅。咁不過咧上一鋪咧跑上嚟咧就有啲失望嘅。咁因為嗰個14檔啦，令到佢咧早段啊就留得好後咧，咁而且嗰場步速咧係唔係太啱追，咁所以咧嗰場就當即係有一遊馬可啦，抹咗佢啦。嗱，呢一次咧排翻個好檔啊，呢個3檔咧好緊要啊，可以令到佢咧早段咧就跟翻一個咧有利啲嘅位置啦。咁霍宏星啦都係同佢咧都騎慣騎熟噶啦，咁希望今次咧跑翻出嚟應有水準啦，都係咧一匹咧可以爭嘅分子嚟嘅。所以咧呢一場我自己嗰個核心範圍咧就係7號嘅風繼續吹啦，8號笑喜喜同埋10號嘅勁沙塵呢3匹啦。咁而冷腳方面咧都有一匹咧，我自己咧都認為咧係伏兵嚟嘅，大家咧都要留意住啊，就係5號嘅深紅紅啊。雖然佢喺香港就暫時仲未上過名啦，咁但係其實咧佢喺1200米呢幾鋪咧，其實都見到佢咧越嚟越近噶啦，應該咧都就快咧入局噶啦。今次佢就初增程1400啦，同嗰匹笑喜喜咁樣樣啦。不過咧，其實佢喺外地咧嚟香港之前咧，正正咧就係贏1400米嘅。所以咧其實今次增程咧，可能先至係咧佢最佳嘅路程嚟嘅。咁所以大家咧唔好認為咧佢增程就有啲咧未知數啦，而忽視咗佢啊。其實咧佢最近呢幾鋪咧都會喺啲咧不利追個步速之下咧，都能夠咧就衝咗上嚟咧，跑到接近嘅啲7-8名咁樣樣啦。咁其實只要啦嗰個步速比較咧拉得快啲嘅話咧，其實啦1400咧應該更加啱去衝嘅。而我估計啦呢一場咧前段咧會有啲道步天下啦，或者線路達飛啦，甚至爬住外檔嘅小王爺啦，起步咧都會盡量跟前啲嘅。咁所以嗰個步速咧起碼都會正常，甚至偏快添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對呢匹深紅紅啦後追跑法咧就更加啱啊！所以啦呢匹半冷門咧，大家咧就唔好忽視咗佢啊！咁啊，如果買 QT 嘅話咧，一定咧要拖埋啊！好啦，咁我自己啦呢一場嗰個核心範圍啦就7-80啦，另外冷腳就係要買5號啦，深紅紅嘅啫。咁啊，我認為其他馬咧就再次一啲噶啦，咁最多咧係買啲即係3葉蟲彩啊，先至掕埋做邊線腳嘅啫。咁譬如有啲11號嘅小王爺啦，或者呢匹6號嘅劍無情啦，咁啊贏咧，我覺得難啲嘅，咁最多都係要嚟做啲保險腳嘅啫。好啦，咁究竟呢一場我會點樣買法咧？睇下珍飛投注策略啦。
喺今次嘅第6場啦，咁我自己咧馬膽咧就中意呢匹啦7號嘅風繼續吹啦。咁話晒鄭俊偉啦都仲要咧爭分啦上岸啦，加上呢匹馬今季咧都仲未贏馬交代嘅，咁所以戰意咧唔需要懷疑噶啦。咁我就先買單 T 啦，攞去做膽啦，就腳咧就拖5匹嘅，分別係5號嘅深紅紅啦、6號見無情、8號笑喜喜、10號勁沙塵，仲有11號嘅小王爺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買一注啦，佢嘅獨贏啦，7號風繼續吹啦。咁啊，另外咧補多注連贏位啦，咁就唔揸膽啦。咁啊，因為始終咧未知道啦，去到禮拜日啦嗰個場地狀況係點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可以咧臨場執生啦。如果見到埋邊係唔差嘅話咧，可以繼續用風繼續吹咧做膽啦。咁但係如果發現咧外邊冚好啲嘅話咧，可以咧就改為用呢匹8號嘅小希希做膽嘅。咁啊，大家臨場啦，到時咧自己咧可以調節嘅。咁我賽前啦就買一注互村嘅連贏位先啦，5、7、8、10呢4匹啦。嗱，今次嘅總投注咧就係300蚊嘅。嗱，大家睇片之餘啦，都記得啦喺下邊啦俾 like 啦同埋留言啦。如果想對我哋作出實質嘅支持咧，亦都可以啦，透過右上角嘅 PayMe Code 啦，或者 YouTube 嘅 Super Sticker 咧進行打賞啦，對我哋咧同埋小編啦作出實質嘅支持嘅，多謝晒。如果仲未訂閱啦，記得下面撳個訂閱掣，撳埋個鐘仔啊，咁每次有新片咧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。其他場次心水啦，我會喺星期6嘅深夜啦，擺喺 YouTube 嘅社群分頁度嘅，大家咧都可以喺嗰邊咧俾 like 支持噶。好，今條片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賽事再見啦，祝大家星期日贏多啲，拜拜。